做飯要咩揀？大家好啊！我哋物品事務所，我係你哋嘅咖喱劍，我係頭腦勇士，佢係黑白。好啦，咁講翻我哋呢個係第一條片啦。首先咧，點解我有咖喱劍呢個名咧？其實係頭先好簡單嘅一件過程嘅事情啦，就係因為其實我未諗好個網名啦。就我兩位好兄弟咧，就幫我諗起呢個好奇怪嘅名啦。其實都唔係奇怪嘅。我呢個名之後可能會跟住我拍嘅唔同片去更改我個名啦。但係嗰個劍呢個字依然都會存在嘅。如果你哋希望叫得清楚啲，可以叫我軒啦，或者子軒都得。咁我咧拍片嘅呢個方向咧，咁其實最主要都係拍 vlog 啊，香港啊、內地啊，甚至去台灣啊、日本啊都會有嘅。但不過目前最主要都係諗住拍咗香港先啦。客運香港18區啊，離島定還是將島啊，咩地方都可以嘅。但係目前就應該會拍晒成個香港之後再拍其他地方啦。我亦都我呢邊咧就會通常都係拍 vlog 啊之外咧，亦都會拍佢哋兩個嘅相啦，或者我哋工作室嘅相啦。雖然目前係未有工作室嘅，但係不過日後都我相信應該都會有嘅。目前亦都會有其他小伙伴加入去我哋呢個事務所啦。雖然目前冇話好多，但係不過可能日後都會變得越嚟越多嘅。呢個亦都係證明到我哋物品事務所呢個名號咯。咁啊，點解我又好你好啊？咁我叫做陀螺勇士啦。點解用呢個稱號咧？因為咧咁啊，成日話同啲朋友去玩陀螺啦。咁啊，即係可能好多參與去比賽啊，每次係啊，可以收到官方嗰個比賽去打比賽，咁啊，起碼攞翻啲獎品翻嚟啦。因為佢始終有啲係非賣品嚟嘅，咁啊之後咁啊喺陀螺嗰度認識咗好多個人，咁啊一路會拍翻俾大家睇下嗰個陀螺點樣玩啊，點樣開箱啊嗰啲成啦。咁啊講翻我個名先，我叫阿濤啊，咁啊可以叫阿濤啦，就咁樣啦。好，各位踩圈們，大家好，我係黑白啦。而我接下來嘅即係我啲影片風格都係偏向於遊戲，可能突然間會有幾條係老滿少少嘅遊戲啦。即係或者有可能，即係如果有咩推介嘅都可以，我遲啲會搞個 IG 賬號，然後 follow 我嘅 IG，有咩即係有咩想我拍嘅遊戲 channel 嘅，你都可以過嚟揾我，或者可能我條片入面都會搞少少關於 PTCG 啲卡牌上嘅遊戲之類嗰啲嘢嘅咯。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關於我哋呢個事務所嘅資訊。咁講翻最後啦，目前雖然咧就啱啱起步啦，我亦都唔敢下定論話緊我哋未來會發生咩事啦。但不過我相信啦，目前香港嘅 YouTuber 咧就係需要新血液嘅，但係目前咧就可能啱啱起步啦，可能就一定係辛苦少少啦。但係都希望各位觀眾係可以多啲提示我哋緊要點做啦。鬧都冇所謂嘅，畢竟我哋係可以接受嘅，亦都係咁當然啦，日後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拍片類型啦。雖然亦都唔代表係我哋頭先講嘅類型啦，可能我哋會有唔同嘅風格啦。可能雖然我係 vlog 嘅，咁我都會去卡鋪啦，去買卡啦，去爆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三個都會有 IG 嘅。係啦。日後咧就好似黑白所講啦，佢就係日後會有 IG 係專門幫佢頻道去，即係唔係佢頻道嘅，去佢嘅系列啦，去提醒一啲觀眾話究竟可以玩啲咩啊？阿濤啦，佢都會有IG 嘅，日後佢都係可能會出一啲相關陀螺啊、PTCG 啊，或者佢中意嘅一啲風格嘅嘢啦。我嘅 IG 咧亦都會多多發嗰啲例如 vlog 啊、預告啊，大家嘅預告啊，都會出現喺我嘅 IG 入邊嘅。嘢食啦，最中意嘢食啦。然後就最後啦，亦都希望可以睇到呢條片嘅各位觀眾咧，得到更加多嘅開心啊！咁我哋拍片嘅宗旨都係本質上都係咁樣嘅。亦都希望各位觀眾可以睇到我哋嘅片啦。最後一句話就係訂閱撳小鈴鐺呢啲咧係最重要嘅，撳讚都要啊！撳免費嘅讚係免費嘅讚啦。訂閱都係免費嘅，係啊，冇錯，幫我哋小弟一把，係啦，好，多謝大家，拜拜，好。